好啦，又翻嚟天才表演波嘅環節啦。今次我哋請嚟 Ben 哥同我哋嘅參賽選手客串一個即興劇，好考急才啊！ Ben 哥啊，咁我一陣呢就會扮演呢上水火車站嗰啲水貨客啦，咁你就扮港鐵嗰啲職員啦，O 唔 OK 啊？哦，我入一入戲先啊！要入乜撚嘢啊？快啲開波啦！好好好好，而家開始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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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唉，俾啲香港人撞跌晒啲水貨啊！哎呀，我條韌帶啊，哎呀，唔知係咪斷咗啊？唉，小姐你咩事啊？吓？斷韌帶啊！嚟啊，我扶你起身先。如果唔係我哋啲內地人落嚟消費，你哋啲香港人啊，玩蛋啊，玩賓州啦！係啊，香港真係靠晒你哋噶啦。沙士，如果你有雪櫃啊、洗衣機啊嗰啲咧，你記緊要叫我去閘口接喎。唔該晒你啊！我怪錯咗你哋啊！你哋啲香港人咧真係好啊！I love Hong Kong。我扶埋你啲水貨起身先啦。嗯。哎呀！啲奶粉係咪好重啊？係啊。我送你上火車啊！唔該晒，好精彩嘅演出啊！咁離譜嘅，啲港鐵職員玩到咁嘅，哇！跟住落嚟嘅就係霎時金代嘅環節，千祈唔好走開啊！